有冇發覺 set 完好多燈之後，間屋都好似唔夠光嘅？又或者你有冇發現就係話啲燈好似 set 完之後個感覺唔係好舒服咁？另外嘅就係話有冇發覺 set 完咗所有嘅燈之後，啲功能性好似唔係好啱用咁？今集我哋話俾你聽，究竟出咗咩問題，同埋可以點樣改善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enji。今集主要我哋係講一啲住宅上邊嘅燈光上邊，我哋應該點樣去 set， 又或者一啲基本上嘅做法。Kenji，你漏咗同人哋講 like 同 share 喎。唔緊要啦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人，佢會 like 嘅啦；唔中意嘅，你叫佢 like，佢都唔會 like 嘅啦。講到 lighting 上邊嘅知識啊，或者一啲基本上嘅嘢先啦。咁好多客或者好多朋友都會一般都會去 focus 咗佢嗰個幾多 K 啦，幾多火啦，究竟有幾慳電啦，咁大致上呢啲。咁其實喺一個普通嘅燈泡入邊，其實上邊嘅包裝入邊，佢哋都有好多一啲嘅數字喺度。其實分別咗係啲乜嘢咧？咁首先有佢嘅火數啦。所謂火數嘅就係可能一般睇到呢個燈膽50火，又或者係一啲 LED 嘅12火。其實火數越大唔代表咗佢係越光嘅。如果要睇光與唔光咧，我哋要睇另外一個數字叫 Lumix。咁 Lumix 咧就代表佢嘅流明度。咁呢一個名詞嘅多數你哋會喺一啲以前嘅投影機入邊會見到。投影機好講究佢嘅 Lumix 幾多。好啦，咁第三樣嘅就係可以講一講佢嘅色溫啦。我諗大多數朋友都會知道，佢有3000 K 啊、3500 K 啊、4000 K 啊嗰啲。咁其實個 K 數代表咗佢嘅顏色，其實由1800 K 至到12000 K 都有。當你 K 數越低嘅時候，會變得越黃嘅；K 數越高嘅時候，會變得越藍燈光。好啦，最後會響一個我哋叫 CRI 嘅顯色度。顯色度嘅意思就係話，佢可以將嗰個物件還原性嗰個原色去到幾高。咁一般嚟講啦，而家市面上你哋大部分買到嘅燈嘅CRI 都會有80以上。如果用喺住宅上邊係 OK 嘅。咁所以喺燈光上邊，首先要知道咗呢啲嘅係數入邊嘅數字係代表乜嘢先。咁我哋跟住落嚟嘅可以再講下一間屋嘅時候，點解好似 set 咗好多燈，但係唔夠光，係咩問題啊？好啦，其實頭先我哋講到第一個問題啦，好似間屋 set 咗好多燈，但係都唔夠光咁樣。其實 lighting 係有數可以計出嚟嘅呢一條公式。咁當然啦，可能睇完呢一條公式之後，大家都會覺得，咦，真係乜嘢啊？或者我哋簡單啲講啦，始終燈光上面每個人嘅要求啊、感光啊各方面都唔同嘅。咁一般嚟講啦，我哋可以講話喺客廳上邊嘅大部分人嘅要求嘅係140至到350嘅 lux 嘅一個光度。而喺房入邊嚟講嘅，通常我哋會 set 到係大概係75至到150左右嘅 lux， 因為咁嚟講啦，我哋會俾佢係有一個氣氛啊，或者準備去瞓覺嘅時候，所以個燈光上邊我哋會 set 得比客廳偏暗少少，同埋佢嘅功能性其實始終都係休息。好啦，咁大家會問到啦，咁我書房睇書喎，係咪需要 set 光啲？頭先都講過，我哋要講功能性。其實有好多客會話我書台上邊想 set 一盞燈，令到睇書啊、做嘢會方便啲。咁再深入少少講嘅係等後少少我哋再講，因為我哋要計埋燈光嘅角度。好啦，咁另外頭先講到嘅就係話set 到一啲燈好多，好似都唔係好光啦。咁呢個就會關乎到就係盞燈嘅 Lumix 啦、火數啦，亦都關乎喺佢嘅角度度。因為嘅燈佢其實係有角度嘅計算。當然啦，角度越窄嘅燈就好似一啲 spotlight 咁樣，例如演唱會佢要將一個明星好 spot 咗佢成個畫面咁樣，咁佢嘅角度會比較偏細啲。但係其實一個住宅嚟講，好多時我哋會將佢嘅 general lighting 會做得比較均勻少少。因為入到屋企嘅時候會比較接近一種自然光我周圍都好舒服喎，好光喎。咁頭先講到啦，唔同功能性嘅當然有唔同
嘅做法。咁譬如酒店上邊，佢哋會做得比較污點少少，因為佢哋希望就係話你翻到入酒店入邊係休息啦，咁所以佢哋會 spotlight 去做嘅多少少啦。譬如可能會 highlight 咗一啲嘅feature wall 啦，又或者係喺一啲熱啲嘅 design 入邊，佢哋會用到唔同嘅 lighting 去將佢嗰個 layer 嘅層次會變得更加豐富更加。頭先講到我哋第二個問題啦，可能有啲朋友 set 完咗個 lighting 之後，可能覺得好唔舒服喎。咁要睇下本身佢嘅 lighting 係上面點樣 set 啊。例如可能做咗一啲假天花啦，咁然後 set 咗一啲嘅燈 light 啦。咁變咗，你會望埋去嘅時候，可能會有一啲刺眼嘅感覺。咁當然啦，係咪冇得補救嘅？有嘅。咁要睇翻你嗰盞燈上面有冇一啲配件可以配啦。有一啲燈嘅其實佢可以配一個 honeycomb 咁樣。honeycomb 咧就好似一個真係蜂巢嘅嘢嚟。而喺側邊睇嘅時候咧，你唔會直接見到嗰個燈光。咁但係當然喺下邊直望嘅時候會有少少見到啦。但係都會有一個燈光上面嘅改善。咁又或者有一啲朋友去做一啲燈槽啦，其實當佢做燈槽嘅時候，有時會做一邊，有時做兩邊，甚至乎四邊啦。咁其實當如果你做一邊嘅時候啦，其實你望嘅時候係地下上邊啊，或者周圍其實係冇乜問題。咁但係當整間屋去望嘅時候咧，你會有一種輕重啊，同埋光源偏咗一邊嘅感覺。咁所以做出嚟嘅，亦都可能會有一啲呢啲嘅問題。第三個可能性嘅就係話，你 set 完之後可能夠光，又或者可能光個頭。咁要視乎翻就係話，你嘅燈上邊用咗啲乜嘢啦？咁有啲朋友都話我啲燈就算係 spotlight 都好啦，都係用咗一啲 LED。其實如果喺個燈上邊去講啦，其實佢 LED 之餘啦，譬如有一啲換燈膽嘅 LED， 一般嚟講啦，其實佢都係得7火至到9火左右嘅啫。咁變咗佢嘅火數會比較細啲，而佢嘅 luminance 亦都係會細少少。咁所以一般嚟講啦，如果我哋想兼顧美觀之餘，亦都想就係話佢有足夠嘅光度嘅時候，我哋都會揀咗一啲我哋叫 COB 嘅 LED。COB 其實係啲乜嘢嚟咧？其實佢係一個內置嘅 LED。咁佢通常呢啲 LED 咧可以用到12火至到25火左右嘅燈，咁變咗個燈嘅數量可以用得少啲，而令到嗰個整體嘅天花上面嘅感覺舒服啲啦。亦都就係話佢嘅角度會比較大，令到佢嘅光會比較分散啲，而令到就係話嗰個 general lighting 出嚟咧，佢個感覺會比較自然舒服。今集因為篇幅有限。lighting 嘅嘢亦都真係太多資料啊，太多一啲知識同大家分享。咁所以喺 lighting 上邊嘅，我哋會分幾集去同大家講。今集講住咁多先，下一集我哋會講啲乜嘢？會再講一啲功能性啦，同埋應該或者可以俾啲心得你哋，可以點樣 set 一間屋嘅 lighting 嘅。下一集我哋再講。